吧比吧比吧吧比吧吧比吧比吧吧比吧吧比吧比吧吧比吧。 아이돌이라면 필수 덕목이죠. 요즘 쇼폼의 흐름을 한번 알아보겠습니다. 어색해도 조금 재밌잖아요. 어때요, 여러분? 비슷한 것 같아요? 呢一個係我喺車入面隨手嘅自拍啦，有少少另類，全部都係我哋嘅行李，但係呢個先至係真實嘅出遊狀態啊嘛。好啦，我玩完啦，我而家試咗 Chipmunk 嘅聲音啦，跟住又試咗嗰個韓文嘅暴躁大叔聲音啦，而家就回歸到我最原本嘅聲音，最原始嘅聲線。咁我哋咧就一路向北啦，去到伯明翰啦，呢個就係伯明翰嘅City Centre， 咁呢間呢就係一間韓超嚟，然後我哋就買咗呢兩個 snack 啦。呢個係力量嘅代表咯，我頭先因為我哋，Oh my god， 我整到成身都係，因為係 Standard UE Syndrome， 因為我要同嘉誠一齊 share 呢一個啦，咁所以就我要用力量去將佢哋兩個分。正常嚟㗎。所有嘢都閂晒，係特登嚟呢度就係想去行下個商場，因為我嗰邊冇商場啦。但係成個商場都閂咗咯，係啲鋪頭閂晒，跟住落咗大閘咁樣，所以唯有去附近買咗一個呢個包，跟住之後行下就去食嘢。然後呢個係我嘅導遊，我哋介紹我新嘅鞋。呢對鞋係我真係literally今朝早先至買㗎啦，我好中意新鞋嗰種，即係個鞋底係超級乾淨嘅感覺。咁佢有呢個 strap 咧就可以褪喺前面啦，咁就變咗可以變成拖鞋咁嘅款啦。咁個 strap 都唔會話好核突啦，因為有啲鞋佢哋個設計個 strap 就整到好奇怪啦。有呢一個顏色，佢本身有得揀係再深啲嘅啡色或者呢個卡其色啦。咁我覺得呢個顏色係啱啱好，因為即係襯衫係比較方便啲啦。咁呢個 length 咧，即係我覺得即係呢個 height 咧，我覺得係對我嚟講係比較好，因為我啲褲有陣時係會晾腳，咁拖地就唔好啦。所以有呢一個高咗一層。就 good。我 total 咧就嗌咗3杯飲品嘅，你睇就係呢個 Molly Tea 啦，咁咧仲有呢個真黃葡萄啦，跟住有呢一個咧就係生命烏龍，呢個白蘭烏龍 milk tea 啦，呢個就係熱嘅，呢個就小冰啦，然之後呢一個咧就係我嘅，因為呢個就俾爸爸，呢個俾細佬，我係佢哋嘅 delivery 啦 ，delivery daughter 我係，跟住呢個就係真黃葡萄，跟住佢仲有個芝士奶蓋啦 which 我就好中意奶蓋呢啲嘢，咁呢個奶蓋好聰明啦，就係唔係喺上面，梗係下邊啦，咁變咗我用飲管飲嘅時候咧就會係啱啱好啦，即係飲到嗰個角度，呀，竟然嚟到 Birmingham 都飲我最中意飲嘅奶茶，我以為淨係得倫敦有 ，so lucky，我哋已經連續4日飲奶茶，因為之前去倫敦都係2日前嘅事，所以連續4日飲，呢個就係我最理想嘅幸福生活。好，係喎，我而家影緊相，我睇我陽光係啱啱好，即係嗰個 shadow 係遮住個字，但係我睇先。佢嗌我嘅同行夥伴嗌嘅係呢個楊枝甘露。好，你講下你對佢嘅 comment。哇！呢個陽光影得你好靚咯，真係。我覺得佢好好味，係我飲過最好味嘅楊枝甘露。除咗我媽整嘅。OK， 哇！有翻 credit。你啊，我睇住個 screen 去撳咧，好似智障咁。我覺得天氣真係超級好，喺英國係好難得。嗰時我 cheers 晒用個 shadow 嗰度。3、2、1，幾好啊！頭先嗰個 shot。嗱，呢個就係 Birmingham 啦，呢個係我第3次嚟 Birmingham，呢個係佢哋個 City Centre。想講啲咩啦？我每一次咧就係舉嗰個電話嘅時候就唔會知道自己想講啲咩啦，係放咗個電話先至會醒起啦。就係咧，你喺呢個車嗰度化妝呢個 idea 就係平時睇 YouTube 咧成日嗰啲 KOL 都係咁，我覺得好似好好玩咁樣啦，咁所以我就想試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呢個係 like the worst idea ever， 因為咧你化妝即係。我連 concealer 都整唔到啦，唔好講 mascara 係會擦埋隻眼嘅咯。我喺平地，唔係我唔知英國係點樣鋪路㗎。我喺平地其實都已經搽唔到 mascara， 何況一路行緊一路，我覺得係真係會擦埋隻眼㗎啦。但係竟然眼前頭我畫得最好咯，我唔知點解，我係好好彩冇畫隻眼球出嚟咯。但我係好好彩，我今次冇盲到咯，所以我企圖謀殺自己頭先做呢一個 action 嘅時候，好啦，我而家個樣勁大，我個頭勁大咯，唔公平咯。行呢度。OK。好似一個即係嗰啲路痴嘅人啊，因為我係第3次嚟 Birmingham， 所以好多嘢其實我都唔清楚。係我呢個導遊帶我啦，但係我導遊好似都唔係好清楚佢自己行緊去邊咁。我好少行呢個 area 咯。所以我哋係好 lost 咯。喂，同埋我導遊點解咁高嘅？搞到我呢個。我想講嘅就係我個導遊又再一次迷路啦。係一個好唔稱職嘅導遊啊！
佢只好行對面，跟住兜翻過去咯。咁你決定啦，反正我哋搭巴士㗎。我對 Birmingham 都係冇任何嘅了解。而家撳掣添。Oh my god！連撳紅綠燈都冇呢個意識啊！呢個導遊真係我要炒咗你。唔係喎，佢唔乖過。咁行啦。我行啦，拜拜。呢個係我衝紅燈嘅實錄。我個 vlog 好耐冇試過有藍天白雲。今日行10倍。OK。Finish。唔係，係啊，你仲要啱先開始。我應該今次呢個 vlog 會係 including。叫我行呢度。咁我哋點啊？而家我都有。OK，anyways，我呢個 vlog 咧，今次就係會連埋 Sheffield 嘅 visit 啦。Sheffield 就係第一次去啦，因為之前去 Birmingham 都係即係嚟完 Birmingham 就翻去。但係咧，大部分日頭嘅時間都係交通上面啦，因為由我哋南面揸上嚟都要3-4個鐘頭啦。咁變咗好多時，我哋剩翻喺個 city 嘅時間唔多啦。一係就係去咗即係屋企嗰度傾下偈啊、玩啊咁樣啦。咁所以就變咗，即係真係喺出邊度 visit 個地區嘅時間就真係唔多啦。好啦，我講完好似冇講啲咩重點咁樣，但係我都唔知。但係係咯 ，anyways，所以就呢個 vlog 係唔係一個 for 旅遊 purpose， 而係 for 一個記錄啊呢個 weekend 做咗啲咩？因為就係由 Easter Day 啦 ，Easter Day 就係 Sunday 啦，即係今日係4月5號啦、4月6號啦，同埋4月7號嘅活動。Yes， 因為成個 Easter holiday 除咗呢個 trip 之外咧，同埋上次去倫敦之外咧，就基本上咩都冇去過，就淨係留咗喺屋企嗰度温書，跟住 A level 就好快就開始畢業，真係咁。好啦，我要交代嘅都交代完，你要講都講完，同埋我手而家好重，好似做緊 gym 咁樣，因為我個袋咧係裝住咗2個 drinks， 哇唔得啊！我而家嗰啲手瓜都起埋。唔該，你再講多次我哋頭先發生咗啲咩事啊？我哋頭先咧行咗幾多分鐘啊？係啊，我都想知我哋行咗幾多分鐘，同埋我哋蕩失咗路幾耐啊？我哋而家喺呢個荒山野嶺嘅地方。其實我哋路程係行咗5分鐘，但係我哋兜咗好似15分鐘度。係。去揾嗰個咩窩啊？叫做 Peaky Blinders 嘅窩，係。跟住我啱啱發現咧，其實我哋回程嘅時候都會經過。即係我哋翻屋企嘅時候咧，係會經過噶咯。What are we doing？呢個就係我上一個 vlog 有講過，因為我就係禮拜4買嘅呢個袋，然之後呢個就係嗰個袋啦，就係佢嗰啲即係針織嗰啲嘢咧，係有佢啲 detail 啦。不過呢個30磅嘅袋咧，而家我有個感覺就好似喺出街買餸嗰啲袋咁樣啦，所以就係少少後悔。呀，今日帶咗呢個袋啦，今次出行嘅選用嘅袋就係呢一個啦。總之任何情況只要有藍天白雲就靚㗎啦，心情都好多。係再今日呢一個時間咧，即係佢唔會，我開唔到，咁啊我開個邊啦咁，即係呢個時間咧，佢係即係唔會太 harsh 啦個光，跟住變咗好柔和啦，成個畫面會。呢個係呢個我睇好多韓國嘅片咧，都有影呢一個 snap 咯。所以佢全部後邊都係韓文嚟嘅，你食唔食啊？好，試下。咩朱古力嚟？佢係朱古力 with strawberry 嘅 coating 咯。佢個名叫做 Very Berry Strawberry。OK， 係啊，真係啊，佢嗰個咩啊？好味喎 ！Peli 即係 very very 啦 ，Peli 石頭 Peli Cube。哇！真係我識韓文嘅大家，多謝。Please tell me I read it right。點解如果讀錯咗嘅話，咁就好樣衰。知道我會學韓文㗎啦。我中意呢個藍天白雲啊！我祈求呢個天父365日都俾呢一個天氣我。佢係咪有咩掣跟住就撳啊？係咪呢個你講緊？哦係，我而家呢度。哇！呢個真係好中意呢個 egg， 雖然我講咗好多次，好似好沉氣咁。哇！
呢度都有 Seagull， 點解呢度會有海鷗？我知，但係咧呢一個用呢個衛星地圖去睇咧，係會用多啲 data。同埋我想講，點解我覺得 Seagull 咧我咁驚佢哋咧？因為咧我同我細佬以前喺學校都中過招咯。嗯，係啊。佢啄你哋啄你食物？唔係，中招係成佢屙屎咗我哋個頭度。哇！中頭獎。喺我個 blog 入面唔可以出現啲咁文雅嘅字嘅 ，OK？ 多啲啊！嗯。Thank you。覺得但係佢呢度啲海鷗咧，好似飛得好低，即係你見你一行過嚟咧，佢就飛得好低，喺你頭頂擦過咯。但我唔明咯，因為呢度係好遠海噶嘛，即係我哋都揸車揸咗3個半鐘嚟啦，跟住再加埋而家係呢個係中間。係咯，跟住何來嘅海鷗？咁可能唔係海鷗咯，河鷗嗰啲。河鷗 OK，sorry，a very strange name。但我想講嘅就係、即係 Birmingham， 雖然頭先我哋要去嗰個 mall 都閂咗啦，其實唔係真係咁多景點啊，即係比起倫敦，雖然倫敦都已經好少景點㗎啦，但係呢個嘅高樓大廈，即係好多都係一啲好 industrial 嘅嘢，但係個感好舒服咯，就咁坐喺一個地方，再加上今日嘅天氣好好啦，咁我哋就咁坐喺度，跟住就傾下偈，跟住飲下嘢食下嘢，跟住感覺已經好好咯。即係我嗰邊就比較多，淨係得綠油油嘅草地。但係其實 Birmingham 嗰個呢個 city 咧，我已經行到有啲唔知點樣行。咁我覺得任何地方 London 我都有少少行到唔係好知點行。所以我前幾日係對上一次去倫敦啦，跟住個感覺就係我應該短時間內都唔會再去，即係可能下年先至，即係2027年先會再去咯。因為我跟住 A level 啦，跟住就暑假翻香港啦，跟住之後就入大學啦，咁即係變咗應該2027年先會再去咯。佢呢個雲咧，好似畫上去咁樣咯，呢個即係佢嗰個形狀好，好似嗰啲水彩嗰啲啊，一啲都唔似一個，唔似一個喺英國會發生嘅嘢咯。好彩 Easter Monday 啲嘢都有開翻晒啦，咁所以可以入去商場度行下，然後咁啱有呢個 pop up 啦，咁我呢排係 F1 fan 嚟嘅，咁所以我就 sign up 咗。Mercedes MG Petronas Formula One team experience. You're now about to join me on a high-speed test lap around the world-famous Silverstone circuit. So keep your arms and leg away from the doors at all times and please remain seated. There is an emergency stop button above your head. Hold on tight. Here we go. Please remain seated until the doors are fully open. Take care when leaving the capsule and ensure you hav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with you. Thank you again from Mercedes MG Petronas Formula One team. 呢度就係 Bullring 嘅入面啦，我覺得佢係一個仲大過 Westfield 嘅一個商場啦，有好多唔同嘅 brand 啦。然後因為我哋行程緊迫啦，咁所以就唔係好多時間行，淨係行咗1個鐘頭啫。不過呢啲 brand 喺倫敦都有，所以係咁易行下就 OK 了。然後午餐啦，我哋就揾咗一間茶餐廳叫做無雙去食飯啦。呢個就係小 snapshot of 我哋嘅 lunch。然後我哋食完飯就繼續起行啦。嗰陣時大概係晏晝3點鐘。然後我嗰陣時搽緊嘅呢個唇膏咧，就係啱啱喺 Space NK 度買嘅嗰個 Ilia 個唇膏，我覺得呢個色號係好啱我真係好開心，因為好多時揾唇膏咧，我都會揾咗一隻即係可能太深啊或者太鮮豔嘅顏色，呢個就係啱啱好 perfect。果然呢個色彩鑑定測試係有用噶。然後咧，我哋就瞬間轉移到去 Sheffield 啦，呢個就係 Sheffield 嘅 City Centre。然後我第一次見到呢啲好巨型嘅韓式食品嘅包裝嘅一啲 fidgets 啊，呢個大概係2米高嘅一啲 model 嚟嘅，超級大，然之後好得意咯，我覺得喺個窗口嗰度見到佢哋。然後咧嚟到呢度就係市政廳啦，呢個市政廳咧好似一個城堡咁大咁靚啦。然後喺個市政廳前面咧就有一啲噴水池咁嘅東西俾啲人玩啦。嗰日
天氣好好就真係大加分。然後行到去呢個就係一個叫做 Winter Garden 嘅一個地方啦，係一個 greenhouse 嚟嘅，然之後入邊有啲綠色植物。成個 Sheffield 睇落去咧，都感覺好似去咗歐洲小鎮咁樣，instead of 一個英國嘅地方啦。所有嘅建築物咧都好高啦，然後成個城市都好靜好乾淨。做 research 嘅時候唔係特別多景點啦，但係去到嘅時候感覺啲街都好闊啦，然後啲建築物都好靚，喺條街度行下咧已經可以 spend 到全日。然後我哋晚餐咧大概7點幾嘅時候咧就食咗呢一間pizza 嘅鋪頭啦，然後我唔記得咗佢叫做咩名啦，但係佢係一個連鎖鋪頭嚟嘅。但係 surprisingly 咧，佢唔係連鎖鋪頭嘅質素啦，佢真係好好味。佢每一個 pizza 嗰個皮咧係好軟熟啦，然後每一個嘅料咧都好新鮮啦，啲芝士又好好味啦。我本身唔係一個 salad fan 嚟噶啦，但係我當時咧係食到停唔到嘅，所以我係 200% recommend 呢一間鋪頭，係好滿足嘅一餐飯啦。食完飯就翻返去頭先韓超嗰度睇下，而家 zoom in 嘅呢一個咧 apparently 就係一個韓國嘅 traditional snack 啦。但係我之前試過係一啲都唔好味咯，一定要避雷避雷。離開嘅時候就食咗呢個港式奶茶嘅雪糕啦，我會俾一個60分 ，It's not bad but not good 咁樣咯。我哋差唔多係一日一個 city 啦，就嚟到 Nottingham 啦，成日都聽呢個地方，但係從來都未去過，知道有好多香港人香港嘅餐廳喺嗰度。我哋去咗嘅呢一間飲茶嘅鋪頭，佢唔係酒樓嚟嘅，但係佢每一道餸都整得好 authentic 啦。So far 係我英國入邊食過最好。你俾你隻手。我中意你嗰個 bracelet。我冇 bracelet，哦，我個 bracelet。多謝，佢係 shiny。你睇下係一個花花嘅形狀嚟㗎。你知唔知我屋企咧？俾你隻手我啊。我你識咗你隻手？你唔驚嘅？我唔驚啊。感覺每個地方都唔係留咗好耐啦，特別係 Sheffield 同埋 Nottingham 第一次嚟，所以我都覺得好似未 explore 夠呢啲地方就要走啦，所以好希望下次可以再翻嚟啦。今次嘅英國之旅咧都係去探唔同嘅 family friends 啦，所以可以見翻佢哋咧好開心嘅一件事。同埋呢個妹妹真係好得意咯，佢講嘢又得意啦，然之後佢個啲小動作都好活潑。我係一個好中意同小朋友玩嘅人嚟嘅，感覺咧就係佢哋用一個最純粹嘅 mindset 啦，同佢哋溝通咧，可以俾佢哋嘅正能量去感染啦。Nottingham 有嘢發生嘅地方咧係好大嘅，所以我哋由食飯嘅地方要揸車去 City Centre 都要大概15分鐘到啦。嚟到呢度咧有個好大嘅廣場啦，聽講就係暑假嘅時候呢度就會有一個人造嘅沙灘俾啲小朋友玩啦，然後冬天嘅時候就有得溜冰。聽落同睇落呢度都係一個好唔錯嘅地方啦，相信我哋好快就會再翻嚟，因為爸爸媽媽都好滿意呢個地方。我講嘢嘅速度真係對唔上呢個畫面嘅速度啦，呢個畫面就會太快啦。頭先都見到啦，我哋嚟咗許留山度食甜品，係一間喺香港就好 familiar 嘅甜品鋪頭啊。我嗌咗嘅呢一個呢，就係有一個椰汁底啦，然後有一個楊枝甘露嘅雪糕啦，入邊有啲芒果粒啦，同埋有啲黑糯米。我唔係好記得個名嘅，但係你可以對應翻 menu 上面嘅 items 啦，同埋我頭先講嘅嗰堆嘢，應該就會揾到噶啦。然後呢，我哋走之前呢，就去咗呢一個 Robin Hood 嘅 castle。咁因為 Robin Hood 咧係嚟自 Nottingham 嘅一個古仔嚟噶啦，咁所以呢度就有好多有關於佢嘅東西。咁入邊呢，就係一個關於佢嘅 museum 啦，同埋有一個遊樂設施嘅，俾小朋友嘅一個 area 嚟嘅。但係因為我哋要繼續趕路翻屋企啦，咁所以我哋就冇入到去啦。然後我哋喺途中 service 嗰度就買咗個咖啡去 recharge。多謝你收睇呢條 video，我哋下次再見，拜拜。